好。係，hello，大家好。8月幾號啊？8號定9號啊9號啊。 ？8月9號嘅老懶周記第一節，我係俾你。阿保羅，應該大咪。大家好。咁啊，同過去一樣啦，咁我哋都係即係炒下雜碎啦。嗱，咁我就第一節就會講下呢個大學，即係大學嘅大陸留學喺香港留學嘅大學生個情況啦，即係點樣去繼續逗留去申請移居香港啦。咁第二節我哋梗係講下最 hot 個話題，但係我係完全唔撚知呢個咩撚嘢話題嚟嘅，即使係最 hot。咁啊，啱啱阿保羅講緊咧，就係呢個冚家產死全街短命李卓人。李卓人就梗係冚家產啦！我哋有啲係友仲話俾你鬧時鬧啦，李卓人都幫過我哋嗰個叫做即係唔好向佢啦，即係碼頭工人啦，話始終有做嘢，咁人就始終我都有做嘢嘅。做乜嘢啊？包括李慧瓊，我亦都相信都有嘅。民建聯都有做嘢，民建聯都做好多嘢。你話唔做嘢啊？咁但係我哋睇下啲關鍵乜嘢咯，就係李卓人而家話佢哋牽頭23名泛民佔中。仲快講，你問下先先。第二節講，咁我哋咧即係 highlight 個題目先啫。就話第三個就會主動佔中，咁就但係就飛起咗劉家即係人力啦，飛起咗社民連啦。咁我哋第二節先講啦。咁啊講下呢個大學你講。大學生。我哋阿保羅，你講下先啦。大學生喺香港嘅情況，大陸大學生喺香港嘅情況，先唔好講移民嗰啲先，讀書情況係點啊？你據你所知。我就以我理解啦嚇，就因為我冇接觸啦，就但係一個好 common sense 去演繹呢樣嘢啦。第一，大陸嘅學生喺香港英文係渣個撚。而家唔係，其實仲渣過香港學生，香港都算渣㗎啦。咁你都可以想象到㗎，大陸嘅英文，即係佢響大陸受初級、中級教育，跟住嚟香港讀大學。咁你想象一下，大陸嘅初級同埋中級嘅英文嘅程度係去到邊度啦？咁相對於嚟講，而家香港嘅大學同埋即係所有大學都好多都有，大部分都有好多大陸學生嗰度。咁呢啲大陸嘅學生亦都係成為香港大學嘅水平嘅評核嘅一部分。咁相對於嚟講，即係話香港大學嘅質素將來會係點樣咧？而家都低撚晒啦，唔使講將來啦。佢今年所收嘅大陸嗰啲大學生咧，係歷年最高啊！最多。你哋講緊嘅係本最高意思科生喎。係人數啊！係本科生喎，我已經唔係講緊碩士博士㗎喎。梗唔係啦，即係普通嘅啫，大佬，唔係嗰啲高才特別嗰啲尖嗰啲嘅大佬。佢而家自己香港大學都自己公佈個人數出嚟，係歷年最高。其他大學唔夠膽公佈人數出嚟，但相信都係好高。佢有個標準㗎嘛。我哋所知大學生咁，即係大陸嘅撚人有冇落嚟讀嗰啲咩副學士？我估計有嘅。佢而家開始提，我相信今年未必有，下一年啦。下一年佢而家先開始睇啊嘛，即係今年先開始睇啊嘛，我相信都唔會話冇㗎啦。點解咧？你科理仔啊，你有咩理解啊？對大陸即係對於大陸人來。離開咗太耐。嗱咁尋晚咧我有做同啲舊同學食飯。咁其中一個舊同學咧，咁佢喺英國讀即師翻嚟啦。打其實啦，咁翻嚟咧就響 Ivy 度教嘅。咁之前咧佢即係翻咗嚟2-3年嘅啫。咁咧就佢之前咧都喺英國做則師嘅，咁直流啦。咁咧佢就講啦，我問佢問題，喂，咁而家香港嘅大學嚟講，而家普遍都係俾大陸人工係嘛？咁 Ivy 嘅情況點啊？話暫時冇啦 ，Ivy 就暫時冇。都可以慶幸。Ivy 暫時冇。其實咧 ，Ivy 冇嘅。其實我3年前，即係你幾年冇讀啦，咁3年前喺浸大夜晚讀嗰啲課程嗰陣時咧，咁啊夜晚6點零鐘喺啲大學嘅飯堂，基本上滿晒，基本上全部都係講普通話嘅。你老味講緊3年前3-4年前。嗱，仲有我聽佢講咧，而家Ivy 咧都開始而家搞呢個degree 嘅課程大學位啦，而家開始嘗試啫。喂，但係其實我有個疑問到而家，我哋講埋先，講埋先。咁換句話説啦，如果將來即係調翻轉嚟講 ，Ivy 如果係搞呢個 degree 呢個係成功嘅話咧，喂咁就讀 Ivy 仲諗開過讀大學喎，香港啲大學喎，起碼冇大陸人喺度啊嘛，即係可以咁樣理解啊。如果佢有 degree 班到出嚟就係，OK。唔係我有個疑問就係嗱，你收唔同嘅地方嘅學生，我哋梗係明啦 ，OK。收大陸嘅學生我哋更加明啦，擦鞋嘅，屌你撚交流喎，交流揾，屌你有冇第三國家國嚟交流嘅咩？
屌你老母交流一間大學，我哋希望啊，屌你老母有澳洲啊，有平均啲咯，平均啲係平均嘅。於是乎令到呢個學校園呢個 campus 咧可以融會貫通唔同嘅種族，大家文化作出交流，學術作出交流啊嘛。屌你老母個第三世界，呢啲就叫做第三世界嘅九流賤種之國，我喺英我有冇國，講錯啊？絕對正確。我喺英國讀書嘅經驗咧，嗯我哋交流生又唔係叫交流生 ，overseas student 嗯，啊，即係海外學生。嗱而人哋有家好多大部分係啲挪威過嚟嘅，亦都有一啲法國過嚟嘅。都有中國。冇，我嗰陣時讀係冇，一個都唔冇。係你嗰時嗰啲係太多未到強國。唔係，我而家係想講一樣嘢嗱。有新加坡嚟嘅，有馬來西亞嚟嘅。唔係，我係想講一樣嘢，我真係因為我太過唔了解啦。屌你老味！嗱，應該要講清楚啲啊，費事我哋啲 fans 有啲咧就話我哋講得太絕啦，即係自己中國人講唔到中國係戰種。咁佢講唔到佢個問題，大佬。唔係咁，我都係事實嚟㗎唔係，嘛。我都要補充一下先。嗱，點解咧？如果喺若干年前咧，國內嘅學生佢考得叻，即係成績好，大學收佢係合理嘅。正常嘅。係合理嘅，OK。於是乎嗰啲咧，甚至乎大學咧會俾埋獎學金都去吸引佢嚟，即係國內尖子都係尖子啊嘛。但係據我哋而家嘅理解咧，嗱好多咧其實就並非想像中咁好嘅成績。你普通咗可以落到嚟讀呢個先係重點啊嘛。而最奇怪嘅就係佢哋竟然係有資助嘅喎。喂，仲好有過香港政府資助。係，仲好過香港本地學生咯。嗱，過去我哋嘅理解咧就係咧，香港政府嗱，譬如你因為有個好嘅尖子，話可能喺高考喺國內考 No.1 嘅，喂，全世界大學老實講，俾錢俾獎學金去嚟都俾唔切啦，合理。正常嘅呢個。咁有部分成績好好都想收佢，但係佢又未到攞獎學金嘅情況。佢嚟到嘅時候，佢可能都要自己張羅喺大陸張羅一啲學費啊，或者有半費嘅獎學金啊之類啦，都合理。但係而家好多咧，其實成績係一般，但係佢竟然可以享受好似我哋香港人得到嘅關即係嘅津貼啦資助。而我哋香港達標嘅大學生啊，今日琴日就係聯招就放榜啦 ，OK？ 達標嘅大學生，我哋而家香港我上次講過啦嘅大學入學率都未夠18%。咁我哋鄰近對手係點樣咧？你哋話哎呀好，而家周街得大學生啦，我哋話香港人使乜咁多大學，但係我哋係18%都唔夠。而台灣係講緊90幾個%，南韓、新加坡都係講緊超過90%嘅日本嘅大學生。OK？咁點解我哋香港人要咁撚慘？屌你嗰啲水冇撚得游，游屎水 ，OK？ 叫雞真係屌閪嗰啲雞啊，又要大隻雞。香港雞冇得撈㗎，基本上。冇陀地啦，冇好耐啦。你又想食買層樓，屌你老母喺首期都講幾百萬，就係咁咯。揾份工啊講1萬幾千。啊！而家連細路仔讀書，啲人成日話，由上一任到而家都係成日話，再窮不窮教育。屌你老母！你梗係不窮教育啦！你冚家產，屌你老母啲教育俾撚曬大陸人落嚟啊嘛！由幼稚園開始添啊！而家有錢都皮幾嘢㗎，由幼稚園開始。一個月㗎，天水圍都皮幾嘢㗎。普通 general 普通一般幼稚園講點解咁貴咧？就點解？講5、6千，咪大陸。大陸讀晒。咁當然我哋唔會話針對大陸呢啲啦，我哋好撚扮撚嘢嘅呢個位，即係總戰一件事，針對一件事。你個政策係完全唔得㗎嘛，而你個蘇錦樑呢個屌你老母臭閪唔撚死，應該要打撚實佢減薪打死㗎冚家產。邊個話蘇錦樑要支持局長？嗰啲已經敵人嚟㗎啦，講過100次㗎啦，講乜撚嘢啫？佢到呢個時候仲話和理非非啊！屌你老母嗰啲我哋冇親戚冇朋友就咁解，一講呢啲就屌㗎啦！你唔好鬧我講，有啲撚樣咁撚戇鳩喎，冇好耐啊親戚，係咪先？屌你都咁撚簡單嘅事，如果你連呢啲接受唔到，你仲要扮嘢嘅，你就唔好話要咩兄友弟恭，唔好話要唔好講大話，又教埋細佬仔，你叫個女去快撚啲啦！屌你唔好讀書啦，養到12歲賣撚埋隻俾隻豬個老豆屌撚完又做雞啦，咪得咯！叫佢走去做產咪得咯！你又唔好扮得細嘢啦呢年，又要話乜呀？唔好講大話，然後你講最大嘅大話去呃自己，呢個就係中國人啊！呢個就係香港人係咪賤啊？屌你老母！全世界有邊個民族咁樣對自己下一代㗎？咁樣仲唔係賤？偉大到屌你老母閪，幫國內人，然後香港口行行，搞撚到去台灣讀書住房房燒撚死埋。屌你老母！我學下呢個燒撚死個僆仔啊，使撚去台灣啊，講撚完㗎啦。你話我偏激都係咁講啊，但係咁樣都唔係我哋今日嘅説話重心，因為基本上頭先嗰啲係過場嘅。屌你老母！大學生咧畢業之後咧，你哋知唔知講乜政策㗎？喺1年之內去揾到工做。佢就可以咧申請移民啦。OK， 如果1年之內都揾唔到啊，大撚鑊啦。咁啊近日咧，頭先我揦一揦咧，
夠鐘㗎啦。我有5分5分鐘。鐘啊！我立一立咧就好撚堅。原來而家啲大學生咧，基本上係一定揾到嘢做，就一定可以留港，亦都一定移民㗎啦，而且係國際大公司添。點解咧？嗰間國際大公司係唔係國際大公司屌你？譬如我馬記地產請佢未必俾你嚟啊。OK， 因為嗰間咧呢啲國際大公司咧就係叫做保險公司。咁啊絕對大啦。係啊。咁你做嘅職業亦都好撚高級，嗰個叫做理財顧問。咁啊即係 agent。OK。咁啊頭一年通常做呢啲都有生意嘅，因為落得嚟香港讀書，咁佢照計都有啲親戚朋友喺大陸嘅咧，都要買下保險，買下醫療。好嘛，保羅講兩句啦，咁啊真係真真正正嘅全人類移民啊，可以嚟香港啦。即係香港玩完啦。咁其實玩完啦，我哋喺度廢下嘢。講咗好耐啦，玩完咗好耐啦。早知啊玩撚完啦。咁呢間咁啊濕鳩國際保險公司，咪出賣香港人咯，又係。係啊。咁屌你濕鳩國際保險公司，佢都唔係俾香港嘅，佢哋都嚟啊！就算佢上面啊嗰班咁嘅 CEO 啊，你有邊個唔係出賣香港人咧？而家你係我哋咁戇鳩嘅啫嘛，喺度講啲説話，仲要俾人打壓啊！屌你有冇你講香港人説話，你唔包容啊！大家多啲溝通啫嘛，係嘛？溝通啊，包容啊！嗱，當你大家見到咁嘅情形，喂，我哋唔係話即係我哋溫和啲先啦，即係本土優先，我哋成日講。好合理啊！我哋身家有援產有餘產，我哋先會去再照顧人，亦都係好合理嘅事啊！屌你而家搭巴士、火車日日壞，成個世界係變到你係完全唔認識嘅。如果我哋仲話愛香港嘅話啊，愛國愛港嘅人就可以做特首點點點，咁你真係老老實實講，我愛國就一定唔愛啦，愛港開始唔愛啦。其實愛我都唔係呢個香港啦。即係等於當日你溝條女，你好撚愛佢，佢話原來你我哋結佢嘅時候，我冇呃你，我真係好愛你。不過嗰個你已經唔撚喺度。曾經過嚟。你而家香港完全都變撚晒。我哋冇空間可言。你老母冚家產，你街市又好，喺條街又好，撞口撞面又講普通話，仆街你老味，係咪先？我屌你老咩？我邊有鄉間我唔好話俾唔俾啊！以前啊，我哋冇空間，香港要嚟做乜 Q 啊？第一個值得屌嘅就係黎智英。嚟咯。點解咧？黎智英。打擊本土。打擊本土，你仆街。屌你老母！佢連個香港人唔夠撲街啊！佢捐咁多錢，又唔捐俾蘭花係喎，嗰度先大得我喎。抵屌啊！所以咪。屌你老母！你捐嗰啲人係做唔到嘢，而家仲出嚟廢柴。而家仲廢鳩你啊！屌你老母，肥佬黎。捐咗俾你唔阿應添啊！阿涂謹申啊，仲話你係咪政治本身？冇拍佢啊！話你。屌你老母啊！屌死你潑下火先啦！冇反證啊！拎埋個 statement 出嚟，堅決話冇撚收過你啊！黎智英你咁樣做係對共產黨最有利。仲有啊！最開心。佢仲話總言之唔可以俾咁多機會本土派。佢講過啊？係啊，講過。徐定欣啊，你仆街。佢唔係徐定欣。梗係冇聽啦。佢直情係吩咐蘋果嘅記者報導要唔可以俾咁多報導俾本土派。係啊，俾機會。唔知係咪因為舊年林慧思事？喂，都好啦，俾面我哋喎，報道我哋唔少喎。咁啊係啊。都 OK。唔知訂啊嘛，而家冇報道撚啊。唔係啊。咁啊老老實實講啊，咁我哋其實係咪人哋都講我哋本土派啊？我都唔覺得我哋特別本土㗎。雖然我哋由打上水壓開始起圍，但係其實我哋只係做最正常一個有合理邏輯嘅香港人做嘅嘢啫嘛。冇咩如果維護自己應該有嘅權益就咁樣簡單，係咪先？老實講，我哋出去同人嘈，同嗰啲大陸豬嘈啦，都好少兜口兜面屌你大陸撚咁樣㗎。大陸豬就有鬧過幾次啦，幾次咁多啫。正總咪大鬧過咯。就係嗰次嗰啲。咁啊適當要屌啊，正常嘅。唔係咁，我哋其實我哋自己本身好多大陸朋友啊，冇問題。係啊，我好多。大把。唔係我到而家都係覺得大陸嘅人係醒覺度係比香港高㗎。係啊。香港係玩得完㗎啦。佢知道咩環境啊？翻嚟香港真係食豬夠屌你老母臭閪嗰班撚樣出賣你，你仲屌你老母支持佢，仲要講埋嗰啲係咁㗎啦，唔係點啊？最緊要就係一陣我哋講佔中，我哋好耐冇講佔中啦。好，第二次翻嚟先再講。